冇益㗎，戒咗佢啦。我老豆幾廿年都戒咗啦。煙仔容唔可以啊？無聊啊嘛，一邊吞雲吐霧，一邊胡思亂想，幾好㗎。乜文女搞咩啊？咁耐嘅？約女仔啊嘛，梗要等下㗎啦。嚟啦！你啊！你啊！對唔住啊！唔緊要，男仔等女仔，天經地義。誒，我哋喺東螺度睇《阿飛正傳》好唔好啊？係占士甸做嘅。我都係想睇呢一部。你係咪李小龍啊？係。可唔可以幫我簽個名啊？我好中意睇你做嘅英文戲㗎。文女，你都幫我簽個名啊！我男朋友好中意你㗎。係啊係啊。多謝多謝多謝。哇，估唔到你哋都有影迷㗎喎。好出奇咩？而家？不過講真啦，我都未去過片場，幾時帶我去片場睇你拍戲啊？我帶你去。好啦好啦，快啲啦！我得先。喂，江仔，睇都知你未去過片場啦，所以今日帶你嚟見識下。一陣我哋可以睇小龍拍戲，你就可以欣賞到大明星李小龍嘅演技啊！今日仲有黃飛鴻，我同黃飛鴻師傅好熟㗎。你準備啦，大哥，好啦，準備，come on！你夠膽做架梁，就夠膽出嚟同我打過。你係邊個？我師傅喺省城唔喺度，有咩嘢嘅？我梁官講啊！嗱，僆仔，我今日嚟保薦唔係踢你館嘅，你精精地就行埋一邊。如果唔係我拆咗保薦咪招牌佢。打啦，嚟啦！喂，呢個咪堅信咯。你踢三，勁啊！佢又點啊？喂，搏招嗰陣時冇畫面噶喎，打到興起條招真打，好睇啲嘛。我仲要過早噶嘛，整雙塊面點連戲咧？喂，兩位高手，再嚟一次啦！嚟過啦！吞炭鐵漢，三層鐵真。每年嘅大年初二，屋企會特別熱鬧，因為今日係過年，亦都係八姑嘅生日。爸爸喺粵劇、電影界嘅行家、朋友都會過嚟屋企拜年。你兩個成日整鬼家姐係嘛？嚇親人哋啦！唔好理佢啦。唉，得閒叫你阿華哥啊，唔好咁搏啊，一日跑幾組，身子緊要啊！我夠知咯，所以咪趁呢一年初一、年初二啊，喺屋企大覺瞓。叫佢學我咁，得閒就陪下啲屋企人，嚟啦嘛。阿全你講得啱啊，個女就翻啦，佢都冇時間見啊。係，話俾從大話聽啦，錢揾唔晒嘅。你話係咪啊，白家？食唔到啊！喂，人哋嗰排你唔食嘅你。三家叔，你小上公啊你？邊有小上？你望住阿白家，你小上公你都唔知真係啊！嗱聲，我明明有個六筒㗎喺邊啊？六咩筒啊？你喺邊啊？你啊！你大家食多多啦，嚟啦嚟啦！江仔，今日帶嚟逗利是啊！細鳳生，八姑姐，細鳳翻嚟啦！翻嚟啦！等你翻嚟食壽包啊！快啲啦！生日快樂，江仔，乖啦我八姑姐。啊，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！乖啦乖啦！誒，俾完我三家叔佢哋逗利是啊！快啲啦！八姐，嗱，上工翻嚟啊？係啊，咁晚嘅，我好朋友劉連光。係啊，咁你發財。對，翻面，俾利是，俾利是，俾利是，多謝。多謝，哎，坐一條，過嚟，波叔，呢兩封咧就係華叔同埋阿姨專登俾你㗎，多謝坐一收好佢啊，知唔知啊？生性咯噃。哎，二哥，埋你一隻
等佢成招啦！喂，光仔，過嚟啊！等你好耐。大哥，文女，我等咗你好耐啦。我大哥 Peter，仲有兩個家姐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原來你屋企真係有咁多人㗎？咦，間仔咧？喺後欄咯。大兩句啊！包叔放玩。好啊，我哋呢度留翻俾啲女仔玩，我哋出去玩。喂，魚蝦蟹薑片胡蘿雞，擺大啲認大啲。哎，我唔想錢，擺晒啦！好啦，買定離手啊！咦，光仔你都嚟咗嘅，快啲買一鋪啊！哇，估唔到你咁難到㗎！好啦，新春大吉啫嘛，發新年財嚟啦，坐低。恭喜發財，恭喜發財！哇，好齊人，係誒，同姨姨拜年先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叫馮寶寶，今年細水哥係發財，祝全家生意興隆，橫財就手。哇！多謝你哋恭喜發財，今日再嚟姨俾利是。啊，多謝多謝。誒，去玩好唔好啊？係啦，飛姨過嗰邊玩啦，嚟，同佢過嚟呢座。文女，點解你會喺度嘅？我由細到大咧都會嚟呢度拜年㗎，因為咧我同佢哋啲屋企人好熟㗎。講還講，你屋企咁大，幾時帶我哋過去玩先？唉，我屋企啊，人影都冇隻㗎。誒，咁你爸爸媽媽咧？佢哋好多時都唔喺香港嘅，就算喺香港，佢哋成日都唔喺屋企嘅，所以屋企咧就係得我同工人。喂，好過我啊！我屋企豆腐潤咁細，想黐家都唔得啦。呢度好玩啲。喂，冇傾住啦，大合照啊，一齊嚟啊！喂，一齊啊！好啊，嚟啊！ 3、2、1，笑！喂，唔使開工咩？我呢啲咁重要嘅角色啊，我幾時話埋位咪埋位咯，係嘛？3點啊？恩仔同光仔咧？唉，我哋就話開工啫。你估睇拍戲真係咁過癮咩？喂，精彩啊！今日阿華叔同于素秋 ，we 運運 we 運運 we 運。係啦。 Action！ 你今日學成武功，可以下山報你嘅血海深仇。不過你記住，下山之後要行俠仗義，鋤強扶弱，知道嘛？師傅，18年前得自己相救，我揾到殺父仇人，我一定為雙親報仇嘅。嚇！星太咧？星太喺邊度？係喺度啊！係啊！喺邊度？呢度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我得我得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好，大家嚟多個，預備 ，Action！ 你要走啦？誒，你哋慢慢傾下。師妹，師兄今次下山都唔知幾時先可以翻。唔得，我同阿爹講，要跟埋你去。于素秋真係好嘢。我話做聲替嗰個先好嘢啊！呢一場拍完，準備下一場。華叔、秋姐，山東嗰邊等緊你哋啦。嚟啦嚟啦！導演，唔好意思，多個廠先。喂，隔離廠拍緊《女俠黃恩》啊，去睇啊喂！行啦，去睇啊！你自己睇啦。唉，尋晚通頂啊，好眼瞓啊。要搞掂啦，即刻啦！
點啊？你冇事啊嘛？